首先我介紹先，我係海明視力眼科中心嘅執業持牌人，有36年以上嘅啦經驗。咁多位香港嘅朋友呢，你哋揀眼鏡中心嚟配眼鏡呢，希望呢你又揀香港嘅海明視力眼科中心啦。第二呢，就係金盈達人啦。喺呢一度補充最重要嘅資訊，喺深圳金盈達人配咗鏡之後呢，係可以預約喺香港觀塘拎鏡嘅。好多朋友配完眼鏡，顎高頭，大家都知道㗎啦。你點解顎高頭呢？就係話睇得清楚啲，但係你顎高頭呢，就衍生呢度呢，就會脊椎神經會發炎。如果導致脊椎神經發炎呢，你又有排醫㗎啦。咁相反呢，你上到嚟，我哋金盈達人呢，就會幫你教到你唔使顎高頭。有一個可以校眼鏡嘅呢，就係三維角度。頭蓋骨、耳蓋骨同埋鼻嘅軟組織。呢三維角度呢，你教得好呢，你就唔會令到你顎高頭。先進嘅儀器呢，唔係唔好，係好好嘅，要嚟參考。因為你出到好靚，你個頭唔喐呢，度數啦，例如啦，而家勁到呢，你遲啲有冇白金遜啦、糖尿眼都可以 check 到出嚟嘅儀器。無可厚非係得嘅，但係一個問題，佢唔識分析你有冇傷風感冒，有冇食阿士匹靈啊，有冇食抗生素啊？咁你食個阿士匹靈抗生素呢，你裏邊嘅眼嗰啲混濁呢，就全部錯晒嘅。有一個例子呢，好簡單，就係有一個客就一嚟到呢，我哋 check 咗出嚟，連我哋個一級視光師都覺得佢白內障。但係我訪問咗佢，我覺得你2個星期前有食阿士匹靈感冒，佢話係。咁今日驗眼全部係唔當真嘅，唔該你留1個月，然後我1個月 call 你翻嚟再 check，1個月 call 佢翻嚟咧全部冇晒。咁咧證實咗呢，佢食咗阿士匹靈同埋食咗傷風感冒嘅抗生素，令到個眼忽然間混濁得好犀利，好似白內障，又好似疑似黃斑點病變。如果咁樣判咗佢呢，佢個人咧好驚，咁驚呢就會腎上腺，令到個人唔開心，咁啊真係冇病都變咗有病啦。不如同我哋分享下究竟內地嘅驗光師啦，同埋香港嘅驗光過程係有冇點樣分別喺邊度呢？或者係有啲嘢呢，其實內地驗光嘅話會漏咗，但係香港呢樣嘢就會比較留意。傾下我心得啦，當我自己講啦。呢度呢就好依賴儀器，唔識分析個眼嘅調節力，唔識分析你嘅感受。儀器係要嚟參考，要嚟輔助你，都係人一夥一。嚟分析你究竟你帶到咩度數，調節力究竟你帶乜嘢，同埋你係咪有冇外斜視內斜視，好緊要。因為呢，有啲好簡單嘅隱性裏邊病歷性嘅，我就咁望你呢，哥哥，我唔會覺得你即係你冇事啦，你隻眼喺中間。但係呢，如果我哋 check 出嚟呢，正確嘅 check 出嚟呢，你個焦點可以走開㗎。但係我就咁係睇唔出嚟嘅，有啲客呢就容像唔到，有重影。咁我哋一定要用零嘅，慢慢同你個 patient 逐個 patient 去加減。好多人以為配眼鏡只不過解決暫時睇嘢唔清楚嘅問題，但係你諗嘢就係以後，其實你如果拖住去做呢，以後有機會其他疾病出現，到時候去處理就真係好麻煩啦。好簡單啦，脊椎神經顎高頭啦，呢個脊椎神經呢會發炎。你有排醫㗎啦，你做幾多針灸啊，先可以解決到佢。簡單啲講啦，孕婦都係㗎，荷爾蒙演變得太犀利啦。通常如果懷咗孕嘅靚女咧，通常吸皮先啦，生咗個可愛嘅小朋友之後咧，就過咗大概係6個月先再驗眼啦。荷爾蒙正常翻先可以驗到正常嘅嘢㗎。因為我哋病歷性啦，同埋唔係病歷性啦，心理作用啦，都睇到好多。所以咧就香港人你自己真係諗下。去選購，點解你唔揀間真係幫到你？第日起碼呢，我唔使用咁多錢做眼部手術先啦。呢句説話真係企喺我哋消費者或者觀眾心入面去講呢句説話。呢度呢超大，眼鏡多到不得了，尤其是牌子啦，全部都正品正貨。我香港呢就攞咗個正字。香港攞正字呢，就係嗰個正品正貨嘅標籤，就係一定要俾海關 check，同埋你係有證明係真正嘅。呢度呢就仲特別，就全部就有晒 cert 嘅。你每買一隻牌子有一張 cert。嗱，開也啦、依視路啦，全部咧蔡司啦有一張正品正貨嘅 cert，同埋喺度配眼鏡呢，有一個好處就係有個 barcode，你照一照呢，就知道
呢度所有嘅同事幫到你，就好似話巴曲就係正品正貨，真係希望你哋揀清楚嗱，尤其是金屬架喎，金屬架咧就係我嘅表妹夫李先生嘅，就佢啲金屬架咧就係 IP 電鍍。IP 電鍍係咩嚟嘅？就叫無鉛鍍電鍍，起碼咧無鉛鍍，你戴起上嚟呢度唔會皮膚敏感。第二，金屬框係 IP 電鍍，唔會有毒素嘅，起碼你戴得安心啲。學童矯視鏡，我香港做得好好，呢度都做得好好。有個侄㗎，佢都我問佢媽咪啦，咁我不如上去深圳睇下啲矯視鏡啊，不如睇下嗰啲有冇靚啲咁樣啦。佢話唔去啦，我唔係好信啊。其實佢哋作為媽咪都好擔心呢樣嘢。上2個月咧，有一個媽咪咧，佢就嚟攞漸進鏡同我哋傾偈，傾開偈，佢話佢個小朋友唔知做乜嘢，配咗一個學童矯視鏡，仲去一間好大嘅店，就覺得好專業嘅店啦，配咗4000幾蚊連埋個架。咁配咗之後咧，佢個仔仔成日都唔想戴。佢話唔舒服，佢就問我哋點解會咁樣嘅咧？咁後尾我哋就視光師重新幫佢驗光啦，同佢睇下，原來佢個焦點點得唔準，所以佢對得唔準嘅話，佢睇嘢咪唔清楚咯，睇嘢唔清楚佢咪唔想戴咯。佢隻架都有問題，太大啦。咁重新幫佢揀嗰隻架，就幫佢再填銅膏。咁咧做好咗之後，叫佢嚟攞鏡。佢一戴上去，我哋問佢咩感覺，個小朋友就話好清楚喎，睇好遠都好清楚喎，咁樣就係上星期我哋啲視光師再回訪佢，問佢媽咪，小朋友嘅眼鏡戴成點啊？咁佢話幾好喎，佢冇話唔舒服喎，日日戴喎而家咁。同漸進鏡咧，你要啲小朋友要日日戴，佢成日唔戴咧就係冇效果嘅。咁譬如話喺呢度配咗啲兒童矯視鏡啦，咁其實係咪都係要求翻嗰個可能配咗嘅兒童定期翻嚟睇下我哋睇你個度數有冇改變到啊，或者係有冇唔舒服嘅地方，係咪都會回訪佢哋㗎？喺我哋呢度配學童矯視鏡咧，都會幫呢個開一個檔案，咁我哋定期會回訪佢，問下佢呢戴得點樣啊咁樣。如果有問題，我哋即時幫佢解決。半年之內一定要翻嚟檢查。如果佢唔得閒嘅話，佢就喺香港都要檢查，因為小朋友最好就係3個月或者半年檢查一次。如果佢變咗度數，即刻要換鏡片。我哋跟蹤呢一步咧做得呢個服務做得好好，所以咧我哋好多人喺我哋呢度配學童矯視鏡咧，效果都非常之好。所以咧做生意做口碑咯，所以就配得好，就好多人幫我哋介紹咯而家。因為佢哋寧願貴，一定要效果好。平嘅話，你送俾佢，佢都唔要，因為細路仔對於佢嚟講係好重要㗎嘛。佢哋係重視過自己配眼鏡，係啊係啊，小朋友行先要啊。小朋友保健就唔係話簡簡單單配眼鏡俾就算數啦，真係幫到佢起碼成長咗啊！好似我香港咁做咗30幾年咧，成長咗佢會多謝我，佢冇眼疾啊嘛，慳翻好多睇醫生錢，睇完醫生做手術未必好㗎。香港人最中意㗎啦，就係服務到你先。你覺得真係有料喎，你係不妨可以試一試我哋。如果上到嚟我哋做完服務啦，你覺得喂一般㗎喎，可以冇問題。我好開心㗎，呢度呢啲驗光師呢，第一肯同我精進，第二互相交流。咁我第三佢哋個個都有10幾年嘅資歷㗎啦。佢哋有一個叫社保，一 check 出嚟就有10幾年、20幾年所以冇得呃嘅。我係劉店長係咪？係，我已經係從業24年㗎啦。24年啦，陳嘅師傅。係，請問你做咗呢行幾多年呢？做咗17年。17年。係。下一位係陳師傅，你好。就做咗22年。做咗22年。好，大家都係好堅強嘅，一次過查晒你社會。 3位好叻，有一個朋友嚟到，佢困擾咗佢10幾年嘅重影，佢卒之咧搭翻埋。佢走嗰陣時咧，真係同佢哋個個影相，話介紹多啲人嚟，呢啲就係口碑啦。仲有一個問題啦，我想幫即係香港啲媽咪問嘅，就係喂，如果真係我幫小朋友配眼鏡啦，你可唔可以俾啲建議我哋？就算無論你嚟金明大又好啦，喺留翻香港嘅眼科中心啦，係啦，配呢個鏡都好啦，俾咩建議我哋？首先嚟 check 一 check 先，睇下我哋2間公司同你 check 到係咪假性近視先，假性近視唔好配住，係最緊要佢個視力，就算有100度睇到正常嘅嘢唔好配住。50度睇到唔正常嘅嘢都要配，因為要俾翻個正確世界佢成長，佢個腦要永遠知道係100%。如果佢今日得0.7視力，
佢成長咗就係得0.7視力，做 laser 都冇用，所以咧俾個正確嘅度數俾個小朋友，100度未必要配，要睇下佢睇到啲咩，就要揾我哋兩家去幫佢睇下啦。咁相反咧，小朋友嘅近視唔識分開，成長階段以為係成長一樣嘢，一齊推高，所以而家出咗隻離焦鏡，就係我哋個表妹講㗎啦，叫做學童矯視鏡，就令到佢睇遠睇近都 relax 嘅，即係起碼咧就會舒緩到，唔會俾佢急劇加深。同埋咧，而家啲學童矯視鏡嘅離焦鏡好靚㗎啦，出到喺香港攞獎㗎啦，同埋咧就真係幫到啲小朋友。因為我自己喺香港咧就做咗個統計，真真正正咧85% 係 work 嘅。係，我表妹都統計緊，佢都幫到好多小朋友，就真真正正咧，唔係話加深，係 hold 住，甚至1-2年都係25度，咁啊贏咗㗎啦。咁我對得住啲家長咧就會好開心咁介紹多啲人哋，呢啲先係幫到啲家長啲小朋友，即係寶貝喎。係 OK 今日學咗好多嘢。多謝你，希望我都幫到所有嘅香港人啦。好多謝晒，好多謝晒。好，我哋會喺會展中心站 E 出口喺呢一度，咁就可以到達呢個金鐘華大廈㗎啦。上36樓。